好啦，咁啊，哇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見到有個靚女企喺門口度招呼大家。咁我想問下靚女，你叫咩名？阿 Cat，靚女真係嚇，唔錯。咁我想問下呢度咧係一個乜嘢公司嘅展區咧？雅榮音響同標誌音響嘅。好，咁不如我哋又去睇下啲咩介紹俾大家先。咁呢個場咧非常之咁大嘅喎，咁分左邊同右邊嘅。咁咧呢個我身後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啊，譬如有Soluk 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牌子都會喺度，嗰啲 Two Channel 嘅嘢。咁我哋後方啊，即係我正面前面咧就會有一啲比較大型啲嘅 Two Channel 系統啦，譬如 MC 後級啊都會喺晒度嘅。咁啊，大家亦都近來好 hit 嘅Earthquake 大地震嘅subwoofer咧都會有喺度展示嘅。咁不如一陣間咧，我哋揾有關嘅負責人嚟問下佢呢度究竟今日有咩咁正先啦。咁咧我就喺代表呢個雅榮公司咧就推介呢個Soluk 嘅日本嘅牌子啦，就叫做 CD Player， 就 SA300 個 CD Player。咁咧股場又做緊特價嘅。咁另外一部咧就係 SA300合併式嘅擴音機嚇，都係同一時間做特價嘅。咁今日要介紹嘅咧就係Soluk 嘅 SD300解碼連 Headphone Amp， 咁佢咧其實就可以當埋前級用嘅，支援藍牙 4.0， 咁最高可以解到 DSD 嘅 file。咁啊會場特惠價488，咁其實出面做緊7490，所以其實非常超值，咁嘅分數真係好抵，歡迎大家過嚟參觀一下。